孙伟说近年淡出电视圈，成功转型为 KOL， 更凭实力打入今年的十大 KOL 排行榜。日前他在网上节目分享多年来的储钱和投资心得，他说大学时期已经身兼多职，更会将所有钱放入储蓄户口。读紧大学，咁我已经系做紧 model 啦。我记得试过系有啲嗰啲叫 AV 展，唔系睇嗰啲 AV 啊，即系影响器材。系啦，我都突然间捞咗捞 ，sorry。咁系有成3000蚊一个钟嘅，然后我仲有做兼职嘅文员，再加埋，因为我本身读中文嘅，所以我系做埋兼职嘅杂志记者。同埋星期六日我係翻呢個做售貨員嘅，咁所以咧我嗰時就已經好快儲咗筆錢咧。我諗20幾歲嘅時候，我即係儲夠50萬啦。之後佢喺25歲嗰陣開設時裝店，首次創業做老闆，2年後再轉型到網上發展。舊年佢更同4位朋友合資過100萬，喺新蒲崗開設食材店，亦始終賺唔少，絕對係圈中富婆。